早晨，嚟 Lisbon 嘅第一個 full day，8:09先出門口，本身8:30咯。我遲到嘅原因係因為我要量督屎。嚟到呢個 Green Street Lisbon， 我哋嚟咗一個美國妹介紹嘅 Chai Latte Cafe， 係我飲過數一數二嘅 latte 嘅。Samuel 打算去俾錢，但係一隻狗阻住咗佢。我哋好難得讓到 Samuel 可以欣賞呢個 Chai Latte， 買多咗一杯 to go。我好開心 Samuel 以後同我可以分享一個 Chai 嘅喜樂。佢覺得呢個格外好飲，好似香港嗰啲登山纜車咁。我哋嚟到呢間5000幾個 review、4.8粒星嘅葡撻，佢要滲 cinnamon 落去呢個葡撻嗰度。係堅好味，好脆個皮，好靚啊！呢間書店，呢個類似希臘建築嘅小噴泉。呢度個 look out 封咗，所以我哋唯有鐵窗下嘅邊緣。佢呢啲位就真係好遊客嘅。歐洲咧，你見到嗰啲最多人嗰啲廣場嗰啲標咯，天氣好啦，同埋唔多人啊，今日唔會好逼，地方都幾大，係但係冇話嗰啲好大型嘅旅遊巴，然之後去啲大媽嗰度跳廣場舞又冇咯。我覺得 Lisbon 呢個地方行幾步路就有呢啲 sculpture 爛咗面嘅金色人。我哋嚟到呢個 Pink Street， 好似怡保咁樣。你嚟到呢個 Time Out Market， 好似 St. Lawrence 話好多人喎，提防扒手啊 ！Hello， 我係提子啊！一粒提子都值得賣廣告？值得，因為我嘅全名叫提防騙子。好多 cream 嘅湯、西班牙飯嘅物體、斷磅計嘅芝士同埋 ham。呢個頭髮好似幾好喎。由於我好肚餓，跟住 Time Out Market 啲嘢又太遊客，所以我哋就翻咗嚟間 Boba Cafe 食咗呢個 pistachio cake， 零驚喜嘅 pound cake， 不過都幾 moist 嘅。Surprisingly 呢一個咖啡幾好飲。我哋誤打誤撞又嚟多咗一間米芝蓮嘢啦，但係佢嘅價錢都幾相宜。好靚嘅間嘢，陰陰沉沉咁樣，但係有啲 natural light， 有嘢飲嘅入面。紅色朱古力包住啲 cocktail 嘅一個波波，一打落個口就即刻爆。gin 嚟講，佢都算 OK。好正，好飲。Pizza 係有 edible flower、綠色 emotion 同埋一啲 ham， 跟住呢個係個花瓜 and goat cheese， 切一半花瓜加 goat cheese。跟住佢係有3種味道，焦糖味。幾得意啊！佢有個脆片，冇乜鵝肝味，因為高天太濃，但係唔漏咯。佢切落去嗰啲少少似 bagel 薯片咁樣，但係佢係一個包嚟嘅，但係入面空心。佢啲 ham 都俾得好多，但係就唔係入口即溶嗰種，好多筋先係斷嗰個係用 ham 嚟，有點而太鹹。好多 flavour 爆出嚟。以佢4個半嘅價錢上火，但係 mussel with charcoal， 即係好 smoky 嘅。係 beets 嚟嘅，有個 flower garden。你唔講我真係唔覺得自己食緊 beets 咯，就我覺得似啲 fine 嘅啫喱，有少少似魚子醬咯個 texture。Caramelize 呢個 Sunday Market 嗰度有啲嘢飲賣。呢間書店好靚啊！有 record store。呢個鐘55蚊，但我屋企冇位擺。我中意呢個，見到有間 chocolate 嘢，跟住就停咗喺度。佢呢度個裝修都幾靚，我哋都坐咗喺度欣賞。好彩我同Samuel share 啫，呢個嘢都幾流咯。我唔係 big fan of chocolate，其實我覺得佢都係一個好嘅 chocolate。我哋又買咗個 croissant啊，勁大個咯。椰蓉雞尾包，佢係一個可以飽肚嘅嘢咯，成陣 East 味啊！
都唔係8級嘅嗰堂。攰啊！好靚嘅，但係呢度我哋要坐多陣先，好不容易先至霸到呢一個位。我哋嚟到呢個超市，因為太熱，買一支寶礦力，然之後參觀呢度超級市場睇下，有呢啲 salted codfish， 跟住有成隻法國麵包蟹 mussel 蟹蓋咯，呢個係。依家已經係6點幾，我哋係咁行咗9個鐘，跟住嚟到呢個隱世景點，突然間有個分 fair 喺度，我哋真係漫無目的咁樣行咯。今日淨係有我最喜愛嘅小攤檔。Hello， 我哋嚟到 Central 啦，跟住呢度勁多人。我哋有4個 palace 要去啦，呢個睇到應該去唔晒㗎。我哋俾個 tips 俾大家，下次嚟一定要食嘢先，因為呢度係冇啖好食，就係得 cold sandwich。呢個做旅客嘅 experience 真係唔係咁好，逼下個時間去睇啲展板，又唔係好了解到呢度嘅 history。原來呢度係 King Carlos 嘅 office， 邊個係 King Carlos 啊？呢度係1890年就起嘅啦 ，Bedroom of King Carlos。哇！佢個鐘好靚啊，佢個門有個水晶幕，呢個燈好靚啊！呢個就係傳說中嘅 Sintra 餅，試下先，一個糖卷 pastry 咯。我哋嚟到呢個千與千尋嘅地方，因為呢度周圍都係嗰啲青苔。嘴巴卻在養青苔。係一個天空之城嘅轉城堡。都係世界文化遺產嘅嘢。咁呢度咧就以前係啲好有錢人嘅住嘅地方。1904年開始起，1910年起完嘅，之後就賣咗好多手啦。咁就1997年先終於賣咗俾 City 嗰度，然後咧而家就開放俾人啦。哇！呢度好黑啊，咩都睇唔到啊！有水簾洞啊，美猴王。我哋依家行完廟私人要揾咖啡，跟住呢個小巷好靚啊！因為頭先咧實在太攰，我哋而家要坐下，要排隊嘅咖啡，就嗌咗一杯酒，佢裝到咁滿俾我，2蚊咋，幾抵！芝士撻，呢個椰撻，呢個唔知啊，但係佢嘅 Pastel de Sintra 係月餅餡，綠豆蓉咁芝士嚟㗎，suppose 似唔似中國椰撻啊？棋子餅嘅面，再加啲 pineapple 嘅餡，幾得意啊！佢個皮脆脆地，有啲vanilla味。我哋嚟到 Lisbon 嘅最後一餐，我哋決定食 tapas。我嗌咗呢一個 Port and Tonic。Coco 嗌咗呢一個紅酒，但係佢覺得冇乜特別。Cheese and Portuguese sausage board 有呢個 jam 喺度。呢個 Portuguese cheese 都唔錯，好濃。佢仲有啲芥辣，同埋佢個牛好濃。試下啦，食下嚿魚先。好鹹啊！再食嗰個 potato 都幾好嘅樣，其實幾香喎。佢加啲 cream， 好似有啲 lobster 嘅 sauce 咁樣。我唔覺得有乜好特別咯，佢係好有一陣 barbecue 味，好韌啊！自己都識整，都幾辣手。佢比 Toronto 嗰啲幼細好多，個 cream 都幾 light，好味。元祖級嘅。叫做 Pastel de Belém 1837年，呢度好多司亭啦。出邊頭先有個勁長嘅排隊 area， 好似排過山車咁樣。同埋今日平日啦，星期2，全部都係遊客，哈哈。就係 Ham and Cheese Bread of God， 呢個就係 Codfish Cake， 2個葡撻，就咁一個 plain cake， 譬如 cappuccino 勁多 cream， 我嗌咗個 latte， 仲熱㗎喎。Cheers！
好鬆脆喎，暖暖地咁，好似燉蛋 in a pot 咁樣，唔係死甜。呢個都真係我食過 so far 呢個 chicken 呢個最好味喎，咁好脆。都係1個幾啫。佢顛覆咗我對葡撻嘅認識，因為之前講我啲就好難食，正常蛋糕，之後正常佢嘅。佢已經冇興趣食咗啖之後，呢個拉皮都好味喎，杯用咗茶餐廳杯，好熱啊！茶餐廳菠蘿包加糖粉。包嘅質地係香港麵包鋪，好多 margarine，由細到大茶心面麵包都有嗰陣味。你以為佢有好多糖粉喺上面，但係其實佢唔甜。呢個 codfish 真材實料啲，上次嗰個就係食咗好多薯仔。聞到調嚟呢個食個蛋撻。佢有5萬幾個 review，4.6粒星。即刻勁多人喺出面排隊，我哋真係好彩啊！Samuel 都好開心，佢想睇下自己識得幾多個人。呢個就係嗰個 Henry Discover Maritime 嘅人。點啊？你識唔識呢個 Pedro 啊？尋日見過佢咯。好靚啊！呢啲玻璃，仲要一格一格窗咁樣砌出嚟㗎咯。呢隻船係用嚟打仗，同埋用嚟 transport 馬。喺1792年同埋1815年嘅時候咧，咁法國革命，葡萄牙就同埋英國聯手打地中海啊，葡萄牙本土嗰度打啦，打下咧，葡萄牙皇室就 flee 咗去清嗰度做嗰度嘅 crown。呢啲真船，以前佢哋嗰啲 explorer， 好似我哋咁。最後一餐好香喎！呢個 fish soup， 哇，好魚啊！好大嚿魚，再加啲蜆嘅蜜汁意粉。絲巴沙灘未食過啊，其實。都幾彈嘅，好紮實。佢即係篤嗰陣時，一啲肉好韌。你阿爸真係勁中意。個 portion 幾好，啲意粉唔係太多，俾好大嚿絲巴肉俾我哋。3個鐘，所以 Air Canada compensate 咗每人10€。勁 cheap 咯，跟住我哋就嗌咗一杯 Irish coffee，milk foam 加 coffee 加 hot chocolate， 一個幾有特色嘅包，我冇見過，係 ham and cheese 餡嘅，擺咗落個背囊，我都係飽咯。我哋兩支水總共要7個6，因為我哋得20蚊 budget， 仲要補咗9毫子蝕咗俾佢，救命好飽。好彩頭先喺個廁所嗰度都啱啱 clean 完，仲有啲香味，屙咗2篤屎。太好啦！我覺得好暢快依家。總括下今次嘅 honeymoon 有咩得着啊？但係 honeymoon 我覺得都係一個好嘅 definition，即係乜嘢類型嘅嘢都有得玩，要豪嘅又有 ，relax 嘅又有，你要靚嘅又有，你要 adventurous 嘅又有。我覺得會安排 Lagos、Faro、Algarve area 係最尾，因為係比較 relax 啲。第一次嚟可能會喺 Lisbon 先，跟住 Porto 會 stay 耐啲。反而 Lisbon 對我嚟講係比較大啲，冇咁集中，但係有好多 museum 我哋都未 visit 過，所以我哋可以 stay 耐少少。但係 Porto 咧一個小 town 咁樣，好似 cosy 啲，同埋比較年輕啲咯，少旅客，但係都有好多好鄉村嘅感覺。下次嚟 Portugal 可以去多啲其他細 town， 譬如 Lisbon 南啲有一個半島。都會揀翻呢個天氣嚟嘅，都幾舒服咯。佢都係唔錯，同埋啲機票唔算好貴啦。雖然6月尾嚟咧，已經比起上個禮拜嚟係貴咗1橛㗎啦。不過冇計啦，我哋要結婚。呢度有好多魚嘅 option， 好啱我哋嘅腸胃，而且好多菜，同埋唔會太想念 Asian food。好啦，呢度 that concludes our trip in Portugal。